one time. Introducing my crew. So crazy how we get down. Never thought it would be like this. So crazy how we get down. Place to place, time for some action. So crazy how we get down. You love me, we got it going on. So crazy how we get down. Anything you need, you got me right here. 諗下你係邊度出世嘅？冇啲嘅越南越南啊，即係你喺越南出世啦，咁你就算係一個越南人，即係中國人民，算唔算？你覺得你算唔算係即係越南人血統啊？越南血統啊？都唔係話越南血統嘅。即係你仔同媽咪兩個都係中國人，咁但係就喺越南就生活。喺越南細。有冇話即係最細個啦嗰陣時有冇話問過爹哋媽咪話即係你算係啲有冇同你講話你係一個即係咩人？譬如話我係你係中國人定越南人嗰啲咁樣啊？即係有冇講過話你係點樣去即係表達自己係邊一類人？邊一類？好似我哋喺越南嘅，即係屬於一半係越南生活啦。係咯。咁佢哋話我哋係中國人啊，但係我哋長喺越南長大。咁會話俾啲真係越南人，即係越南血統嗰啲人俾人蝦嗰啲咁啊，細細個有冇啊？因為我哋住喺堤岸，多數都係中國人多。公幹嗰啲人多。我哋住喺堤岸，多數都係連埋嗰啲越南人都要講埋中國話啦。因為個區多數。即係你自己表達就話你係中國人，但係就越南出世。但係你都識講潮州話喎，廣東話都係。因為喺屋企同爹哋媽咪講。都幾好。係啦。我都唔識。你有冇兄弟姊妹啊？你排？我大。你最大？因為兩個細佬同我喺埋喺西德，仲有一個第三個喺呢度。個妹又喺西德，西德嗰邊好唔好住啊？佢哋話好唔好生活好唔好？OK 嘅。都係 OK。哦。咁除咗西德嘅同加州啦，冇其他親戚響呢度，仲有冇親戚喺越南咯？有係嗰啲表。仲有啲表點解點啊？你之前話你仔嚟先嘅，你仔嚟加州先咁。唔係，個仔去咗即係德國先。去咗德國喎。個妹喺呢度先。個妹喺呢度先。咁我哋喺南人先擔保嗰啲。擔保就過嚟加州呢度啦。咁你有冇翻過越南啊？2次。翻過2次。即係嚟咗咁耐，淨係翻咗2次啫。最後係幾時翻嚟啊？幾時？2002年。2002。00年。00年有話有啲咩大嘅變化或者改變啊？越南嗰度。初初梗係唔好啦，乜嘢都好困難啲。係咯。咁依家你翻到去啦，算唔算話好多啊？定都好多。即係會話有冇話點好啊？有冇話點樣好法？即係我哋初頭嗰陣時改放入嚟咁，乜嘢都冇得做。真係覺得佢哋都有啲好多嘢做。